打上超時間，你見到有兩支頭抽喎、啊，係空運嚟嘅。啊，空運嚟㗎。空運過嚟，我訂㗎嘛，空運過嚟。嗯，有咩名堂啊？頭抽靚咯、啊，空運過嚟香港喺馬來西亞做。哦，馬來西亞。如果第時有人中意嘅話，低我咪介紹啲朋友用。嗯比較講究嗰啲。嗯。即係佢嗰邊做呢啲都即係好殘。傳統方法嘛。嗯。有地方大咪長遠。嗯。你香港地會矜貴，點做長遠咧？係。以前過佢哋嗰啲華僑過咗去最開嘅咁樣嗰邊做，嗯、做咗幾生，但係頭抽就比較要平，珍貴嘅。係。好啊。咁啊！呢啲咪好貴嘅，以前我買過啲成幾千蚊一斤，嗯，嗰啲特別貴嘅。有係講究上流都有好貴。講究好貴嘅，呢啲又唔係好貴。呢啲又唔算好貴。呢啲唔算貴。你又唔係當茶飲，係咪點啊點啊排點啦？咁係食得幾多啊？有咩新聞？好就今日股市都香港都先跌後升，先跌後升嚇。咁啊，累積都由30,000跌落嚟，都跌咗千幾點喎。香港啊，政治市嚟嘅。嗯。大家都知啦。嗯。係。即係某方面死撐啊嘛。係。係嘛？某方面死撐，拖死撐。但我呢個撐咧，就自己好傷。嗯。好傷。嗯。差唔多你撐得兩撐命，你貨咪俾曬你。系啊，你知系啊，冇人入市，你就俾就騰唔翻走。而家你市場嗰啲散户咧好聰明嘅，嗯，唔同以前啊嘛，嗯，好聰明。而家差唔多你都七成幾八成都係大陸公司啦，系糖水品糖業啦，系啊。但大陸公司嘅透明度唔高嘛，系，系啊，而且啲數啊，你賺開錢嗰啲咪叫好彩咯，嗯。即係你要預咗，譬如話你預咗筆錢喺個市場度咧，你準備係全軍盡物嘅，用呢個心態最好。嗯。即係多餘，你有啲係從事投資，但你一定有個心態咧。我玩呢啲，咁而家呢啲市場咧，你隨時就準備加速借嚟。嗯。用呢個心態。係。係啊。用呢個心態。唔好瞓身嚇。冇得瞓身㗎。瞓心你咪買金咯，長買咯。嗯。最近啲金都回翻嘛。嗯。最近回翻啦，回翻去。跌穿千七先。千七冇所謂㗎。嗯。因為佢呢一場仗打緊㗎嘛，亞洲呢個印太區。嗯。唔打唔得㗎，個死局嚟㗎。嗯。所以點解話佢打緊咧？德國佬都出。戰艦嚟南海，南太平洋嚟南海。嗯。法國佬又嚟。嗯。有得分啊！咁真係有得分喎，準備。可能有得分啊，真係。佢淨係有得分㗎。係啊，澳洲嚇，日本。你日印澳嗰啲人唔使講早年份啦。嗯。真有得分嘅。嗯。佢哋而家一步一步嘅好多計劃咧，鎖落去。你啱啱講金融佢嗰個美國財政部咗嘅嘢啦。系出声啦，系啊，有嘢讲。呢一次中国大陆咧，嗰啲戆鸠部长啊，嗰扎咁嘅低 B 干部咧，呢个徐仔帮咧，系计紧错数。嗯，佢话呢个拜登上场咧点啊？有嘢讲，甚至系都唔同你讲嘅。哇，好重。佢唔知道啲民主社会咧，你嗰啲。總統啊啲嘢可以換，嗯，但中層嗰陣正式執行政策咧係冇換噶嘛，嗯，佢落咗政策落嚟，而家佢中層咧咪揸住嚟做咯，嗯，邊個敢話唔做咧？通過咗啊嘛，國會對華政策，嗯，所以而家你連香港取消曬你嗰啲咁嘅優惠地位啊咩都，你冇得有排冇翻身噶，係啊係，喺而家佢制裁咗你香港啲過啲幹部啊官員啊。你點解可以話取消咧？你問下佢係點取消？嗯，取消個制裁啊！嗯，你問你點樣取消？
即係計錯數啦。計錯數嘅數，就算個總統都唔敢話取消呢個指令嘅。個國策嚟噶嘛。同埋有個最大嘅有個日本嗰金融嗰撤退啦。係係。所以大家要小心。因為日本香港咧比較低調嘅，但係經過好多人係融入咗香港社會咁嘅，以前呢幾十年。好多噶。多，佢哋都要撤退。佢撤退走去新加坡啊、倫敦啊，佢撤去香港做基地。呢個信號嚟喎，信號嚟㗎，所以你睇金融咧，你睇好多嘢，一度一啲，一度一啲咧，你夾埋咧。你咁樣夾埋睇咧，就你知道未來嘅大趨勢。你中國政府咧獨力難支嘅。同埋你內部邊咁內部咁多債務，係咪？咁啊，香港經濟都冇乜前景喎，咁睇落。香港經濟唔得。但反而佢樓市咧有人頂到嘅。你住開嘅唔可以唔住啦。啲租又冇點樣平。因為始終都是供不應求嘛，係嘛？豪宅就賣少見少，所以最近有啲豪宅跌翻幾個%啦，早個禮拜都升咗水啦，因為你貨少啊，咁你同埋大陸嘅人走嘅錢出嚟咧係可以好多啊嘛，你買嗰三幾間豪宅佢係咳一聲啊買咗你啦，係咪啊？咁有啲新移民嚟嘅，佢又要結婚有成，又買得起㗎。因為大陸好傾斜啊，經濟揾開路襯啲咧，一樣有路襯揾嘅。因為市場大啊嘛，國家錢多啊嘛。反而喺香港，你都有班嗰啲忠實廢物都喺度揾到錢㗎。係最近新名詞啊。忠诚的废物就揾到钱噶，佢又唔做嘢，但系周围兜兜搭搭勾结晒，啊又一样要搞个咩磁浮铁路啊，喺香港到深圳又话要搞1000亿啦，哇，系嘛，系咪好多饼仔分咧？啊，即系大把水啊，大把水，大把饼仔分，系啊，所以咧佢嗰个政改啊，嗰个选举又话要加到1000人嘛，嗰啲立法會議席話要加到90席啊嘛，咁啊多啲位咪多啲餅仔分咯，佢咪減喎，佢又反而加，因為控制咗選舉，多餅仔分啊嘛，啱唔啱啊？係，即係分裝不均，而家又再洗牌分過，揾翻自己有去分咯，但投資咧就係金就要買噶啦，有啲金回咗，因為石油升得咁犀利，所以股市跌咧有理由嘅，因為石油升咧，咁你個成本又貴啊嘛。係。啱唔啱？係。咁啊，影響咗個股市咯。但你美債又扯高啊嘛。美債扯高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。好。係咁先。好，我話先。